日係網紅食法，香港9間網紅啊！哇！聞到都香啊，正啊！你食過最奇怪嘅嘢係乜嘢？我講出嚟，你一定冇食過嗰啲。今日帶大家嚟呢一個咧喺彩虹呢邊嘅大排檔啊！呢度嘅老闆咧仲要係一位 TVB 嘅演員嚟嘅添喎，大家咧都一定識㗎。不過咧賣個關子先，陣間話俾你聽係邊個嚇？老闆就喺度啦，呢個係 Tony 哥啊！今日咧有冇啲咩好嘢介紹下我食啊？知道你嚟，預備咗好多好嘢食俾你食㗎啦。好，坐低先，好講。今日咧就同阿 G 生啊，同阿嘉禾啦，我哋一齊食飯啦。我哋好似第一次咧3個約埋一齊食飯喎。係啊係啊。第一道菜咧就已經係好 impress 啊！你睇下咁樣擺盤嘅呢一個嘅滷水鵝，我哋唔好客氣啦。哇！正個滷水咧浸得個鵝皮咧好 Q 彈咁樣嘅，啲鵝肉咧好緊實嘅。美食博主嘅餐廳咧特別唔同啲啊！小炒王咧離遠都聞到嗰個香味啊！係啊。好食。哇！薑葱蟹炒豬腸粉啊！真係正。最靈魂嗰部分咧就係下邊呢啲腸粉啊！哇，吸晒嗰啲蟹汁咧，好嫩咧，仲係好入味啊！想食嘅話咧，就記得要提前預約啦。兩隻俾你㗎。哇！你睇下幾大隻，真係好誇張喎！真係好有大排檔嗰啲風味。係啊，如果你似龍蝦啊，已經係。食咗好耐都未食晒嗰隻。一邊咧就係豉油皇個蝦身，呢個咧就椒鹽個蝦頭，等你可以食到兩種唔同嘅味。就肥腸辣子雞啊！哇！聞到都香啊，正啊！個 Q 啊，呢個味咧係比較鹹辣啲嘅，跟住我脆落。呢個肥腸我覺得真係最奇怪。你食過最奇怪嘅嘢係乜嘢？就係我講出嚟，你一定冇食過嗰啲。芫茜可樂你有冇飲過？芫茜可樂我冇飲過。芫茜可樂真係幾好飲。我最奇怪食過沙同啫喱，透明嘅啫喱，全部包住沙蟲，一拎起身就見到啲沙蟲喺度睇。犀利犀利！哇！就同出面有少少特別啲，因為師傅咧整到好似天婦羅咁嘅沙。係喎，因為隻蠔都好新鮮啊，脆卜卜咁，都幾得意。唔錯唔錯，哇！港式經典大排檔嘅美食啊，就係豉油皇炒麵啊！呢個炒麵要做得好咧，就要炒得好乾身啦，跟住好有鑊氣啦。最緊要咧，我覺得咧就係要落埋啲芝麻，味炒得好掂喎。係咪真係啊？跟住全部都好食。但你呢個位又係真係仲可以留住大排檔嘅 feel 啊！我見到人哋食啲羊腩煲咧，咁我又唔食羊嘅，我又唔食肥腸嘅，好食嘅你全部都唔食，好慘啊！一啲身用好慘嚟形容喎。咩啊？雞嘅。田雞又唔食啊？田雞好正啊！原來我咩都唔食，我特登去深圳食㗎。唔合格嘅美食博主啊！呢啲就係咩都唔食嘅。啲客戶下次揾我哋兩個，OK？係，我俾你。下一集更精。